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馬太。呢排嘅天氣真係好熱啊，所以我哋都會食啲解暑嘅食物。我就好鍾意食茶凍啦，因為貪佢冰冰涼涼咁樣食落好舒服。往年就分享過菊花茶凍同金羅漢果茶凍，唔單止食落冰冰涼涼，佢哋仲有唔同嘅功效㗎喎。大家有冇試過整啊？今次分享呢個班蘭椰汁奶凍，佢除咗可以潤肺清熱解毒之外，仲可以舒緩頭痛、關節痛、肌肉痛等症狀，係咪好正呢？唔好聽到佢功效多多就以為材料好複雜喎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只係需要班蘭葉6至8片啦，跟住仲有好重要嘅白涼粉啦，再加砂糖、椰漿同埋奶愛嚟調味。如果覺得條片有幫助嘅，好歡迎你訂閱我嘅頻道。首先將班蘭葉洗乾淨啦，剪咗個頭老啲嘅部分，跟住將佢全部剪碎。一陣間我哋要整個班蘭汁嘅。如果大家嫌榨汁呢個步驟麻煩，可以直接買班蘭粉嘅。跟住將啲班蘭葉倒落攪拌機啦。將頭先準備好嘅水倒一半落去攪班蘭汁，唔使專登測量要倒幾多水去攪班蘭汁嘅，水量可以蓋過啲班蘭葉就 OK 噶啦。如果屋企有攪拌機，呢個步驟都好方便嘅啫，分零鐘就搞掂㗎啦。跟住倒出嚟隔咗啲渣啦。睇下，隔完渣之後啲水分冇乜少到嘅，搞掂咗呢杯青 BB 嘅班蘭汁之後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煮啦。將剩低嘅水倒入去個煲入邊，再加入白涼粉同埋砂糖，跟住攪勻。最尾加埋班蘭汁，煮滾就 OK 噶啦。煮嘅時候中途可以攪下佢啦，等佢勻勻啲。記得要睇火喎，因為煲滾嘅時候佢有好多泡嘅。如果個煲細就好容易滾瀉噶啦。滾起咗之後，等啲糖溶晒就可以熄火噶啦。可以倒落個器皿嗰度放涼，亦都可以用個篩隔一隔佢，等佢減少啲泡嘅。如果想當飲品嘅，亦都可以倒入個樽或者杯入邊凝固。點解我咁鍾意整白涼粉？因為佢喺室溫都可以凝固嘅。當你想帶出街飲或者分享俾朋友嘅時候，就唔怕變晒水啦。而家天氣熱辣辣，當然要擺落雪櫃咁食落先夠冰冰涼涼噶嘛。凝固咗之後就可以將佢切件上碟噶啦。晶瑩 Q 彈，好清爽啊！係咪好簡單呢？就咁加椰汁同埋奶已經好好味噶啦，再加埋我最鍾意食嘅芒果同埋紅豆，真係超級正啊！樽裝嘅可以用支匙羹或者飲筒攪爛佢啦。一樽冰冰涼涼、健康無添加嘅飲品就完成啦！好香濃嘅椰汁同埋班蘭味，真係好好飲啊！又香又滑，真係好正啊！你哋快啲試下！今日嘅夏日甜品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
鍾意我分享嘅朋友請訂閱我嘅頻道，亦都可以 follow 埋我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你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，下次見。